硬橋硬馬嘅功夫咧係一展俾大家欣賞嘅。咁鐵鏈啊非常之威猛，今次又有啲鏈啊！大家咧係唔好有音樂啦，聽下佢啲聲啊，都係為之精神一陣。中字拳其實 home style and performed by Master Paul。我哋俾啲掌聲何師傅好唔好啊？非常之精彩㗎嚇，一派南方拳種啊！冇翻咁上下腰馬力，都俾嗰啲鐵鏈係扯晒你嘅人，成個人出去啊！中國功夫咧就唔係淨係講話手啊，就話最緊要咧係個腰馬合一。你輸咗就偷曬你啊！你一贏咗又偷佢，咁樣啊，你夠佢嚟因為你冇腰馬力咧，嗰啲拳咧係唔實㗎嚇。咁啊，譬如我哋見到咧，何鴻燊師傅咧係展現咗中國功夫嘅特徵同埋佢嘅長處嚇，南方拳。